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各位嘉賓、各位聽眾，牛王會客室，晶姐，救命啊！晶姐，救命啊！晶姐喺邊度啊？喂，未撳佢出嚟，你撳佢出嚟。啊，晶姐你好啊，晶姐啊，你真係要救下我，你真係要救下我。嗱，兩條路嘅啫，一係你借啲錢俾我，一係咧你係教我點處理。我高息俾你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啊。OK，總之高過特朗普限嗰個息啦。點解要救命咧？因為咧啱啱過完聖誕又新年咧，你知一到咗呢啲節日咧，個人啊比較疏爽啲嘅，咁啊梗係要買啲禮物啊，氹下自己，送俾自己，係啦，梗係啦，你見到咩都買咁樣。就買咗先咁樣，係啊，咁而家咧，終於啲帳單咧就寄到嚟屋企啦，一睇完之後咧，眼珠都跌埋出嚟，點解啊？哇！咁翻落去信箱咯，我都想啊，塞翻入去可唔可以咧？refund咯，一係，咁但係問題，我使大咗好多，咁你知啲 credit card 㗎啦，咁你話唔使驚，兄弟，你可以慢慢去俾慢慢供咯，係啦，俾個 minimum，佢即係最低嗰個你嘅供款都得嘅，咁你咪俾啲利息咯，咁樣啱啱先？咁係可以39厘至41、2厘啫嘛，乜所謂啫？我理得佢啫，我冇錢俾啊嘛，而家係咁啊，晶姐，你冇睇到佢寫明16,000 make minimum payment 要275年㗎？有冇睇嗰段啊？我冇睇啊，都係長命過美國同加拿大啫嘛。我使乜理佢啫？我都未必有咁長命啦，我唔使理會咧嗰啲係咪？Do not care，OK？I don't care。面咁嗱，如果真係面對啲咁嘅問題，我相信唔係淨係我一個啦嚇，可能好多人都好多人係啊，因為咁嚟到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嗱，如果有能力嘅問阿黃啊，問阿晶姐借錢就還咗佢先啦，定係你覺得問阿黃先啦？我都係嗱，而家現信用卡係22至29，我都係每樣都係加多10厘啫嘛，唔係喎，真係喎，呢出邊再真係有高過信用卡嘅喎，啊真係咁誇張，梗係有係啊 of course。30至50我哋都走啊！喂，如果咁樣應該點樣處理最好咧？阿晶姐，我翻嚟想問下你嘅意見。我諗最緊要好似你哋咁樣睇到，即係有個 awareness，知道咩事發生。咁如果有辦法嘅話，第一睇下親戚朋友幫唔幫到，有冇啊？跟住咪本應有好多嘅親戚朋友，不過你一問完之後冇晒，係啊，係啦，我啱啱都聽到呢句，有啲客係咁講，冇晒，即係個個見到我嚟都定住面走啦咁。係咯，咁呢個唔得啦。咁如果係嘅，得啦，咁點算？即係抵押啲嘢，咁得唔得啊？好多時好多人都有間屋㗎，即係有一間屋，你可能你10年前買咗起咗價，咁可以考慮可唔可以去借個 mortgage 加落去咧？但係嗰度咧 ，of course 都可能 second mortgage 可能都好貴嘅，真係，即係都有手續費啊，有呢樣嗰樣，係啦。咁你永遠俾債務冚債務唔係辦法嚟噶嘛？不過可能平少少利息。但係你債務冚唔到債務㗎，越冚咪越多債務咯。使唔使洗淨個囉柚咧？準備入去坐啊咁。總之冇辦法嗰時候咧，就諗下法律上幫唔幫到咯，咪點啫？嗱，我覺得咧喺你洗嘢之前，你 call 咗阿晶姐先啦。又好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因為其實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其實加拿大咧呢個叫破產嘅法例啦，定係或者債務重組啦，喺呢啲咁嘅情況嘅時候，應該點樣處理咧？睇下。即係信用卡你點樣睇先？係咪即係破產我唔使還啊？係點解？咁有啲要還嘅，唔係話唔使還咧。你個重組你都要還翻啦，唔好你1蚊幾多毫啦。有時如果你有資產嘅話，直情係還晒還足添嘅。但係你還足都好好啊，因為你冇咗20至30利息啊嘛。跟住俾5年時間你，咪個月供翻佢咯。其實真係可以嘅，即係係咪啦？譬如嗰個人爭5萬蚊信用卡。咁本來啲息口每個月啊都講緊過千蚊或者近1000蚊咁滯，係啱。咁啊，咁而家譬如我 call 咗你啦，話真係要做啦，咁你係咪真係可以叫佢起碼唔使收息先呢？嗰個債務重做係冇息嘅，咁個問題睇下你係咪個資產多過債務，所以好簡單。如果我淨係答你個 question 係重組入邊冇息嘅，啱。OK，咁呢個搞掂啦。咁即係如果我有資產嘅，係咪你會發覺不如你賣咗間屋先啦，找咗佢先啦，定係咪咁？如果我又唔想賣屋，咁點咧？但係個個都唔想買屋㗎，啱，因為你個個都要有屋櫃頂啊，跟住有間屋可能有升價呢樣嗰樣，所以我每次都講俾你聽，有4個辦法㗎啦，中馬標啦，跟住自己攞 mortgage 啦，跟住買屋啦，個個都唔啱聽呢三個辦法。
咁你去到第4個就要俾重組噶啦嘛，冇辦法㗎。但係好多時我諗啲聽眾咧唔記得咗件嘢，你有債務，如果有資產嘅話，一定要還㗎。點解你碌咗啲數唔係話我唔使還㗎？係啊，即係點都要還噶嘛，係咪先？我走咗佬咧，咗呢個 concept，不過慢慢還咁嘅意思就翻嚟先還咯。我走咗佬，我唔翻嚟，咁屋企人使乜上身先？咁咪梗係帶埋你屋企人一齊走佬啦。走啦，啱先講係啦。佢唔使上身嘅，佢唔使走噶嘛，係咪先？哎呀，你搞到我好亂啊！哎呀，好多。我覺得今日我哋嘅重點咧就係晶姐頭先所講，你爭人錢係要還嘅。係啦，咁你又唔使喐下都做走，諗其他一啲不切實際嘅方法嘅。咁你翻嚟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點解你唔去面對，跟住重新做人咧？係咪？因為好多人真係會諗嘔嗰啲不如走佢啦，甚至乎再偏激啲，諗啲再偏激啲嘅嘢。其實唔需要嘅。點解唔揾咗阿晶姐傾一傾，講咗俾你聽 option， 做人係有得揀嘅。選擇咗揀咗之後，1、2、3、4揀邊樣係啦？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一定要揀一樣㗎吓。一定好啦，揀咗之後，譬如話3年5年啦，你真係供完咗之後，咁會唔會從此我啲 credit 就係即係清零信用？係啦，可唔可以重建嘅咧？重建信用 ，of course，一定。咁同埋你就我都可以買屋啊，可以呢樣嗰樣㗎，因為你重建信用啊嘛。咁所以話咧，大家就唔使擔心吓，即係捱幾年清咗個債務先，係啦，最平嘅辦法清咗佢先。但係我自己打上信用卡公司傾得唔得㗎？我話喂嚟啊，收信啲啊嚇，佢會 call 你㗎，你唔使自己打佢，佢會揾你㗎啦。佢日日朝頭早8點。唔係咯，好準時㗎。哇！即係鬧鐘都唔使教啊，幾好啊真係。佢係你個鬧鐘嚟㗎。OK。咁樣講。佢哋有時打電話俾你咧，真係想同你 settle， 即係同你講數啊。但係佢個問題係咧，你差幾多錢都好，佢要你一次過現金俾晒佢啊。即係就算佢減咗你，let's say 佢話你有10萬債務，但係你呢家俾6萬、7萬搞掂㗎啦咁。咁好多時你根本冇咁嘅 cash flow， 邊度揾7萬蚊撲俾佢啫？即係你睇到個着數啊，但係你冇嗰筆錢嚟答應佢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但係你作為呢個政府註冊嘅破產信託師就可以，就每個月分款還5年啦，係啦。嗱咁啊，最後啦，即係要問啦，其實打俾你唔好識之外，如果私人搞呢啲咧，咁你又收幾多錢咧？聽話牛王嚟嘅，係有冇大卡送啊？收順啲啊咁樣。佢打電話你話係晶姐，咁我就知道邊個 send 㗎係咪？係啦，咁樣嘅咩？係啦，哎呀，喂呢個好過記啲咩暗號啊密碼咁樣，係咯。我一聽電話，佢話晶姐，咁我就知道係邊個 send 嗰啲人嚟揾我㗎啦。逢係牛王嘅聽眾記得打去話揾阿晶姐啊，我哋嘅暗號嚟嘅，冇大卡送啊，講得明係。你知道嗰個暗號唔使俾㗎，因為費用係債主俾㗎，唔使債仔俾。哦，咁放心啦。咁又唔使錢，就打去問你，你又唔會鬧佢話混吉嘅，咁點解大家唔煩下晶姐同佢傾下咧？係咪？應該打邊個電話揾你啊？應該打416-496-3503。416-496-3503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